like I've seen it. A life worth living is a life with meaning. I'm doing what I love till my heart stops beating. I'm feeding this demon. Got a taste, can't erase bitterness in my face. Work a job. 喂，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Sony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又嚟到咧中環啦。咁因為咧早嗰幾日咧，中環纜車就裝修好啦。我記得咧大半年前嘅時候咧，都同阿 David 咧上過山頂。不過嗰陣時咧，個纜車仲未裝修好，所以咧我藉住咧今日係暑假嘅最後一日，聽日阿 David 咧就要翻學啦。所以我諗住咧趁呢一日咧仲係假期。就同阿 David 咧上去搭第6代嘅纜車。我今日咧帶咗呢部 Inta 360 1RS 咧出嚟拍攝嘅。咁一開始上山咧，我就會用 4K Boost Lens。所以如果大家想睇我用360嘅鏡頭咧，就可以跳到去咧。我落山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用啦。今次咧，除咗纜車翻新之外咧，連個車站咧都有翻新到，所以裏邊咧亦都有增設咗好多唔同嘅參觀嘅地方啦，俾大家咧去體驗翻咧以前咧嘅纜車嘅世界係點樣樣嘅。呢架第一代纜車咧仲分咗頭等啦、2、3等添，我哋而家要坐下頭等艙啦。裏面嘅細節咧都還原翻當年嘅真實嘅情況係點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以前纜車嘅職員嘅制服啦，同埋工作嘅地方啦。咁喺售票處嘅隔離呢，就有部大電視，就快速呢展映翻呢由1888年呢開埠第一架纜車啦，到現在呢嘅纜車嘅發展史嘅。咁等大家排隊嘅時候都冇咁悶啦。哇！呢度入到嚟黑到呢〜又冇燈嘅，點解呢度又冇方向？都唔知係咪呢度㗎？咁黑嘅，但係呢度推門出去咧，哇唔得！頭先嗰位真係唔得喎，完全黑晒嗰度。雖然可能係一個效果啫，但係都唔使完全冇燈光啊！頭先嗰位。我哋搭最頭嗰位 David。咁我哋入到嚟候車區啦，真係比咧以前闊落咗好多，而且完全冇梯級啦，主要都係斜路，即係可以方便俾呢啲傷殘人士啊同埋 BB 車。唯獨唔好嘅咧就係冇冷氣。纜車終於到啦，埋站啦！好多人都好似我哋咁咧，攞晒相機出嚟影相。哇！仲有人同我哋揮手添啊！你睇幾開心。坐纜車梗係要坐最前㗎啦。不過你睇下，好多人同我哋爭頭位啊！第6代嘅纜車咧，已經喺8月27號咧正式投入服務啦。咁座位咧已經由原先120個增設到210個，而且咧車身仲長咗，變成33位添。由車尾行到去車頭啊，真係行到氣都咳啊！今次亦都加入咗天窗嘅設計啦，更加開揚，而且咧採光更加好。車身咧由以前嘅酒紅色啦，變翻為咧一種復古嘅墨綠色啊，真係好有懷舊嘅感覺。阿 David 咧，梗係想坐車頭啦，不過一早咧已經俾人霸晒。佢最後咧仲想坐埋個司機位添。其實唔一定咧坐車頭，其實咧坐喺車嘅右手邊咧都得嘅，因為嗰邊咧同樣都係可以睇到山景嘅。好啦，終於都出發啦！其實咧我哋坐定咗冇幾耐咧，其實已經架車已經即刻開。
今日負責控制嘅呢係一個年輕人啦，加上呢有好多一家大細喎，唔知係咪因為咁呢，俾我感覺好似好有活力、好 young 咁樣，同我之前搭纜車嘅感覺呢完全唔同啊！喺旁邊呢，不時呢都有啲工作人員呢同我哋揮手嘅，唔知係咪因為啱啱開冇幾耐啦，周圍嘅人呢都特別熱情嘅。最開心呢，梗係小朋友啦，可以坐下纜車。哦，去到呢度已經好斜啦，已經好斜啊！而家呢個位。你睇喺右手邊呢，就真係有個靚 view 啦。喺呢個位影相呢，就最靚噶。可以影相啊！呢度就到啦。阿 David 呢，真係熱到出晒汗。好，埋站咯！哇，真係好快。我哋上到嚟山頂嘅總站啊！我旁邊都有好多展示翻呢山頂嘅歷史嘅圖片。David 先急不及待呢要落車啦。David 成頭汗真係。真係快喎！哇！我哋呢10分鐘都唔使呢，就已經上到嚟山頂啊！成個過程呢都好快下，咁又比搭巴士呢真係快好多。咁不過呢，就唯一就係冇冷氣喺裏邊，但係個窗呢，比之前呢係大個咗啦，乾淨咗好多啦咁樣。我今日雖然呢係平日，不過呢，比我上次嚟半年前嚟呢，就多翻好多人啦。啲鋪頭呢，都大部分都有開啊，因為上次嚟呢，真係完全冇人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上去個凌霄閣啊，因為我哋買呢個纜車套票嘅時候咧，就包埋呢個嘅。咁其實我正常嚟講，我都唔會咧上嚟呢個天台嗰度嘅，其實唔會特登俾錢上嚟呢個天台嗰度影咯。哦，呢度啱啱就落緊雨啊！哇，去嗰邊啊！哇，上到嚟咁高未啊？有冇上到嚟咁高啊？可惜今日落緊雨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好太陽會靚。而家咧就做緊一個感謝香港人嘅優惠，就係成人咧連埋呢個凌霄閣嘅天台咧就99蚊，細路仔咧就係50蚊嘅。大家有時間可以上嚟睇睇啦，玩下，趁冇乜自由行啊，冇乜遊客嘅時候上嚟睇下咧都唔錯嘅。今日咧其實個天色真係麻麻。咁你睇完呢，就落去搭返車啦。哇！你睇下幾多人攞晒相機出嚟影相，好興奮啊！大家都哇！而家1點幾2點啊，就比朝頭早呢多人好多。咁呢，今次我哋落山呢，我哋就坐左手邊，記住係左手邊。今日睇得多風景啲嘅。哇！我哋都未坐定呢，就已經開車啦。哇！大家都好興奮啊！
好開心啊！特別係小朋友啦。走嘅時候呢，就出返少少太陽。啱啱經過嗰個呢係百家道站，係保留返呢昔日嘅懷舊嘅站，喺嗰度影相都好靚。好，而家我挑戰難度，行去車尾，哇，好斜啊！每一步都好艱辛啊，行得。哇，我估呢度呢有30度斜啊！落山嘅時候呢，有22個位係向前坐嘅，佢哋呢就唔使坐倒頭車啦，真係好似坐過山車咁噶。好啦，到站啦我哋。哇，好多人啊，好多人迎接我哋啊！大家都好興奮啊！好啦，今日咧就體驗完呢個第6代嘅纜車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今日就玩完啦。咁啊 David 咧聽日就要返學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想再睇多啲我同阿 David 嘅呢啲生活嘅嘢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啦。係咁，拜拜。